歡迎翻到嚟玄學關注組，我係金寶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奧啲。咁今集繼續有金大師為我哋助陣。各位觀眾好開心又同大家見面啦！好啦，金大師，好多朋友咧都會關注來年2026嘅風水擺位喎。咁想問下金大師啦，奇門遁甲風水同其他風水學派有咩分別㗎？人生上面咧，奇門遁甲風水咧，其實就等於我哋生命裏邊嘅一個風水說明書。咁咧可以喺唔同嘅空間咧去幫大家實力大增嘅。咁好似如果個出生資料拼埋入去嗰個空間，即係住宅嗰個方位嗰個嚟分析嘅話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個人化嘅風水技術嚟嘅。咁同埋風水嘅陣法上邊咧，要嘅法寶都係終身受用嘅喎，因為佢係由你個出生盤去睇啊嘛。咁同埋如果有個人符法嘅風水法寶咧，更加係相得益彰，因為人人八字唔同。咁我哋今日就會分享玄空飛星嘅風水啦。我今日咧係有唔同嘅方位啦。咁我哋不如由個東方開始講先啦。東方咧就有八白嘅土星啦，咁佢係象徵住名氣啊、金錢啊、升遷啊、田產咁樣。咁如果要出奇制勝嘅話咧，咁可以喺屋企嗰個東方放8粒嘅白玉石。咁而公司嘅話咧就適合放紫晶球。咁我想問喎，如果喺屋企裏邊係做嘢嘅咧？哦，咁佢可以半個 office 咧？佢可以兩樣各放一樣又得，佢中意兩樣一齊擺都得，都係東方。係咪你而家講嘅咧係如果我住嘅係屋仔，咁我擺嘅嘢都係一樣啦？定係唔係喎？我間屋比較大喎，咁我擺嗰8粒白石係咪要再大粒啲咧？其實如果間屋越細嘅話咧，你放風水物品咧，嗰個力越係硬嘅嚇。咁所以如果你住得比較大嘅話咧，你個風水物品咧都要相對大翻啲。哦，即係屋大就要大件啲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如果有啲人想結婚咧，咁下年點睇？咁咧東南方咧係有9次呢一個火星嘅，咁所以咧除咗可以旺人緣啊、姻緣之外咧，亦都係可以令到人緣變財富嘅方位嚟嘅。咁如果屋企嘅話就可以放粉晶啦。咁而東南方喺公司嘅話咧，可以放一啲粉晶啊，或者係粉紅嘅蟾蜍啊咁。咁嗰啲粉晶咧要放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咪都係嗰個形狀上邊咧係要比較圓潤啲或者光滑少少。係啦，圓潤啲比較好。即係嗰個唔係一個有唔係一個戰鬥力嘅蟾蜍啦，即係佢要係和藹嘅、nice 嘅。嗰啲卡通得唔得㗎？卡通公仔啲嘢。卡通就唔係好關事啦。咁最緊要就係你會望埋去，你會覺得係祥和嘅。幾得意喎呢個，可以揾下呢啲嘅。揀下樣先。係咯，最緊要自己合眼緣。係啦，合眼緣。OK。係啊。咦，咁好啦，南方又要擺啲乜嘢咧？咁流年咧，南方係因為犯咗太歲啊，加埋佢有5黃煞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嗰個空性都幾大嘅。咁如果喺屋企嘅話，我哋可以放音樂盒啦。咁得閒就自己開着個音樂盒，係啦，用呢個聲音嚟到化嗰個5黃。咁所以咧公司嘅話咧，你可以放太歲符啦，放鎖匙啦，咁樣雙劍合璧。咁鎖匙就係一啲金屬嚟到發出聲音啊嘛。即係我真係成日放條鎖匙喺嗰邊，又出去門口又拎響佢。係啦，響佢。真係要響佢嘅。喺嗰個位唱歌。都唔要。唔得，唱歌太耐啦，唔好停留喺嗰個咁耐。咁如果喺門口係咪比較麻煩啲？係啊，所以點解要放太歲符就係咁解啦。即係直頭成個太歲符就連喺個門口。係啦，就連喺個門頂嗰度啦。咁有冇話出邊定裏邊？其實你個門係有個框噶嘛，你就喺個框嗰個頂嗰度貼上去。即係直頭喺個門框嗰個底嗰度咁樣貼上去。我有個概念又重新扭轉咗，我成日以為係打直連，一係裏邊，一係出邊。原來係可以喺上邊嘅。咦係喎，連入邊同連出邊有關係嘅。其實都係喺嗰個框嗰度貼上去咯，即係咁你就唔使分出邊定裏邊啊嘛。又啱喎，呢個迷思咗好耐嘅嘢嚟㗎原來。如果貼咗喺個門嘅外邊，喺個走廊咁就好似係啦，就好似大家 share 咁樣。好似管理處可能見到，你係咪應該要插翻落嚟啊？即係貼喺屋入邊嘅。OK。好啊，咁我哋講到西南方啦。係咯。
咁7尺金星咧就飛咗入去西南方，咁呢個星咧就同選財啊是非有關嘅喎。咁喺屋企咧可以放8粒嘅白玉石啦，喺公司咧可以放一啲白玉嘅蟾蜍。我想問咧，如果我即係呢個位我成日坐喺度㗎啦，咁更加要擺晒呢一啲嘢，定係我唔好成日坐個位？如果公司指定位置就好難，咁可能公司指定位置就應該要放呢個。但係如果我估隨機係咪應該可以自己調咗個位㗎？係，如果可以調到位嘅話，咁我梗係比較好啦，啱啊。你彈性㗎嘛？係啊，彈性都屋企都比較有限位置嘅。都冇得再彈性嘅，所以一係就唔好成日坐喺嗰度。咁謙啊！你4000尺都話細。將來4000尺有機會帶大家睇下。OK。咁我想問下，好啦，去到西方咧，西邊係點樣咧？爭拗啊、是非啊、一啲訴訟有關嘅喎，咁可以放和合異性啦，咁或者係放解卦。咁樣咧解卦咧就係64卦裏邊其中一個卦嚟嘅，咁佢叫雷水解。咁咧呢個其實係可以幫到手令到訴訟啊、爭拗啊、是非呢啲嘢去化咗佢嘅。即係你而家手上嘅揸住呢副牌就係一副。係啦，呢副牌咧就係易經牌，咁其實咧係可以愛嚟星運啊，可以愛嚟擺風水用都得嘅。呢副牌我見到上邊寫住呢個。係啊，呢個係我名嚟嘅。係你個名嚟嘅喎，呢副牌係金大師自己做。係啊。哇！即係呢個自己出品嘅。我見到。俾大家望清楚啦。有冇購買嘅網址啊？有，我哋寫翻呢度啦一陣。咁呢個卡嗱，如果咁佢咁靚啦，咁我冇理由買咗副卡就咁張卡抽咗出嚟擺喺嗰度啦。咁我哋可唔可以將佢即係 print 咗出嚟，或者係影咗相咁樣放喺嗰度？係咪相同功效？可以嘅，相同功效嘅。即係只不過你有卡喺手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直頭放埋個卡喺嗰個方位嗰度嚟到擺風水。又或者係係啦，好似你頭先講話要 scan 咗佢啊，跟住 print 出嚟都係一樣嘅。哇！咁啊要幫金大師買翻副喎呢個，哇！真係好靚喎個。我見到佢有寫有中文字，有韓文喎。哇！韓文都有喎，有英文嘅喎。又有英文嘅喎。係咪都比較多韓國人會去問咧？其實係啊，都有韓國嘅客戶。幾得意喎！呢個都第一次見。咁你講到如果牌可以擺喺屋企去做一啲提升啊或者陣法啦，咁我全部擺晒牌咪得咯？得唔得㗎？我想簡單少少咁咯，我淨係攞副牌呢度擺一隻，嗰度擺一隻，嗰度擺一隻，得唔得㗎咧？因為咧唔同嘅牌咧同唔同嘅方位個能量容易啲掛鈎嘅，咁所以點解會好精準咁樣去講咩方位係用咩牌喺咩嘅時候咁樣咯？即係得閒要轉下啲牌㗎又。睇下你求啲咩啦，呢個就咁。另外嘅就係64卦咧，因為佢唔係張張都係吉牌嚟嘅，咁所以有一啲牌係可能佢個能量係平嘅，或者係爭啲嘅，咁你就唔會愛嚟放風水啦。佢平時占卜可以用嘅。啱啱又講完易經牌點樣擺啦，嚟到另一個方位咯，就係西北方。我真係好想問嘅，因為我係向住西北方嘅。門口啊？唔係嗰個窗台露台向住西北嘅。係啦，個門口係向東嘅。係啊。咁露台唔使好驚啊，因為露台你又唔會成日坐出去。但我見到隔離屋咧就擺咗2隻大笨象吸水，咁我諗我咪應該要擺翻啲大笨象去吸下水，好似人哋咁樣咧。咁西北方咧，佢今年係會有2黑嘅土星進駐啊，咁所以咧會籠罩住病星啊，同埋心理上邊唔健康，咁所以唔會特別建議你成日都去嗰度去吸嗰度嘅能量嘅。咁如果屋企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放銅葫蘆啊，咁如果公司嘅話咧就放6個銅錢，跟住加埋8粒嘅白玉石。好彩問一問咋，而家諗下即刻買個銅葫蘆擺嗰度先。咦？但我擺咗啲植物有冇影響㗎？冇乜特別影響嘅，可能佢哋即係生長得唔係咁好嘅啫。係啊，即係 L 咗2棵啊！我想講，即係突然間 L 咗。已經開始咗。唔係喺啱啱25年嘅年尾開始，突然間有一棵本身好靚，跟住我擺下去另一個位咧，突然間 L 咗咯。係呢個有冇解釋嘅咧？其實因為咧唔同嘅方位咧喺唔同嘅時空，其實個能量都唔一樣嘅，咁所以會有咁嘅情況發生咯。OK，我留意下
先。我下因次為嗰度唔好擺植物咯。但係唔係叫做擋一擋嘅咩？即係我都叫做要擺個用咧，係咯。係咪擋咗咧？其實頭先提過嗰啲法寶咧，會比較有用，對於今年嚟講。OK，我唔好再犧牲啲植物。係啊，好慘嘅佢哋。珍惜生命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噶咯喎。去到呢個嘅北方啦，北方應該要擺啲咩去幫我哋攞翻多啲能量翻嚟咧？咁有600嘅金星進駐啦，咁所以咧可以有一啲呼風喚雨嘅能量。咁譬如同權力有關啊，同錢有關啊。咁其實不嬲咧，我哋都會容易中意呢個方位嘅。但係咧，丙午年嚟講咧，因為佢犯咗3煞啊，咁同埋佢又係破碎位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喺屋企嘅話咧，就可以放一個白嘅龍龜啦。咁如果公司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放一對銅嘅麒麟。我瞓就瞓正嗰個位喎。瞓覺睡房位。咁我建議你應該將個床調一調佢啦，即係就緊咗喎，師傅，我啲屋仔冇得用過，咁點算啊？搬去人哋度住咯。係咯，都得㗎。係啊，你冇理由明知嗰個位衰，你繼續喺嗰度㗎嘛。係咯。可以擺去擋下。唔會，點擺都唔會夠你瞓個另外一個位好嘅。Oh my god！係啊。有冇啲屋係諗過搬去嗰度住㗎？暫時未有喎。如果唔係一搬就搬到去村屋好遠㗎咯喎。我試下咯。唔係靜止畫咁就先。咁我想問一個問題，因為咧經常性咧話擺一啲風水物品，尤其是咧係由一啲生物啊，咁佢個頭其實要點樣向咧？嗱，你話擺個人嘅生物係啦，個人個頭，或者係嗰個龍龜啦，或者係嗰個麒麟啦，嗰個面向究竟係嗱，我將個龍龜擺呢度北邊啦，咁個面向係向住北邊啦，定係反方向？如果龍龜嘅話，咁佢放北邊嚟講，佢就係向翻住個南面咯。即係坐北向南咁樣嗰隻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嗰個麒麟都係啦，一樣嘅。係啦，係啦。哇！終於理解咗呢樣嘢啦，原來係咁樣嘅。我成日以為麒麟呢啲要向外邊咬。係咯，你聽好多都係㗎嘛，係咯。麒麟係應該向外咬嘅，咁所以你要睇下你嗰個位係得唔得咯。即係譬如如果你嗰個位係窗嘅話，咁你咪可以向住外邊咬咯。咁因為如果麒麟嘅話係好 specific 嘅，即係就會係向外嘅，就唔會係向內嘅。向屋企裏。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咁如果佢嗰個方位咁啱，佢就係向裏邊嘅，個北位向裏邊嘅，咁就變咗你就唔用麒麟呢樣嘢啦。咁咪要選擇下喎，大家自己睇睇個位置。哇！如果唔明嘅話，又可以喺下邊留言啦，問問金大師啦。仲有一個。就係最後一個就係東北方。係啦。咁咧4、6木星咧，其實就駕臨咗今年嘅東北，所以技術上邊，如果佢事業想做好啲，或者係學業咧要刷新紀錄啊，提升名氣嘅話咧，就可以用到呢個方位啦。咁喺屋企嘅話咧，可以放長明燈啦，跟住如果係做生意嘅話咧，可以放一啲商會嘅名牌啦，或者係打工嘅話放一啲工作證啦，即係用嗰個燈嚟照住自己嗰個名牌。咁咧如果公司方面咧，可以放水卦啦，咁呢個都係64卦之一嚟嘅。咁呢個擲地水。呢幾好喎，因為咧我先諗到一個問題，啱啱講起嘅東北方咧，係我屋企嘅洗手間。係啦，咁係咪即係叫佢做喺嗰度沖多啲涼會開心啲，同埋長着燈咧？咁你應該話沖涼你可以沖耐啲咯。咁同埋咧如果好似工作上邊你係需要客戶簽約嘅話，咁其實呢一個方位就會用得着啦。因為呢個方位咧係同合約啊、升職啊、或者進修啊都啱用嘅。咁都係一個好嘅地方嚟喎。屋企洗手間可以坐，可以坐耐啲。諗嘢啊喺入邊咯。洗手間咧就有啲人咧就會唔會喺嗰度放風水嘅，咁但係有陣時咧啲人就會覺得其實都係可以照放嘅，因為道力都係會出現嘅，咁所以其實喺洗手間放風水呢件事咧係都幾見仁見智嘅。有位咪放咯，係咯，冇位咪黐一塊牌咯。呢個幾方便咯。我想話好好咯，就貼喺嗰度，過咗膠放喺度，又唔會濕水喎。係啊，你知有時擺一件件真係擺㗎嘛，咁你好難有一個地方去平
放喺度。你唔好話好難個地方平，好難有個咁樣嘅空間去擺嗰 set 嘢。其實咧係應該用啲膠咧，即係 Blu-Tack 啦，跟住然之後黐住佢，跟住然之後貼喺個牆嗰度，即係咁樣去放就會比較好。我見你啲副牌咧揀嗰啲嘅圖案咧好靚啊，俾人哋睇下先。好。係啊，即係好似你放出嚟就好似放一幅畫啊咁樣擺喺度喺屋企。decoration 咁咯。係啊，咁就你唔會覺得好奇怪？突然間度符咁樣咧，係啊，又好唔同。你再靚都可以整個相架咧，鑲起佢先發掛喺度，其實同幅畫冇分別啫嘛，幾靚喎！係啊，真係唔錯，啲畫風都幾正。都未睇晒咁多副。係啦，陣我哋咪後我哋再上睇睇佢嚇。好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咁但係都有啲問題想問下金大師嘅喎。咁今年咧嗰個天干地支就丙午啦，就一柱火嘅。咁再下一年咧羊年咧丁未年喎。咁坊間好多人都講緊咧赤馬紅羊呢件事嘅。咁喺你嘅玄學知識裏邊，會唔會都有赤馬紅羊呢件事嘅咧？梗係有啦，60年一遇嘅丙午年同埋丁未年又重臨人間啊！咁就非常之期待金大師用佢哋玄學嘅方法去解説赤馬紅羊，亦都咧希望大家可以留意我哋下一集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有啲乜嘢玄學風水你想知道嘅，係啦，記得要關注我哋 channel 啦 ，subscribe 同埋撳埋針嘅鐘仔。冇錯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任何一段影片啦。OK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唔該金大師，大師，thank you，再見，拜拜。